小派你好啊，買咗台腳機喎。係啊，係啊。有咩原因嚟做腳機啊？腳痛腳腫，腳痛腳腫咗幾耐啊？腫咗10幾年啦。哦，咁你用咩方法去處理腳腫？即係以前係啊，好多品牌嗰啲都試過啦，咩針灸啊，針灸針4年啦，按摩啦，係有所謂嗰啲有個產品咧，佢就話係模擬針灸儀嗰個頻道咁去踩機嘅，踩咗成4、5個月。係嗰個效果。初就覺得幾好，後尾都係幫唔到咯。係。咁啊，個人都心灰意冷。係啊，好 down 嘅，好攰啊！每日都好似瞓10個鐘頭都好似冇電嘅，好似好攰，好攰，好辛苦咯。係腳腫啦，腫到咧行起每一步都好重嘅，係好似大笨象腳咁，好似好難受。咁呢啲位咧都攰，膊頭又攰，腰骨又攰，眼都攰嘅，係撐唔起對眼。咁瞓覺 O 唔 O K 啊？瞓覺好多夢，係好多惡夢。係咁，同埋好似聽講你好似有嗰個耳水不平衡，係啊，耳水不平衡，枕住間唔中都暈，間唔中都會暈，就係啦，佢會天旋地轉啊咁樣嘅。就算瞓喺度咧，都會感覺你一喐到某一個部位咧，佢就會轉，要好正嗰條頸，我都唔知點樣尋求嗰個正位嘅。係。但係而家做咗呢部機你咧，有幾耐體驗啊？而家都3個禮拜啦，20幾日啦，收到。咁你腳痛嗰個情況係咪已經？腳痛改善咗，但係個人精神真係好精神，同埋好易入睡，好容易入睡，係冇咁多夢，嗰啲夢都係甜嘅，係開心嘅。係。同埋以前我2個鐘頭就要屙尿嘅起身，而家可以去到4個鐘、5個鐘我都試過，6個鐘都試過，好開心。係好感恩我，所以咧同部機係啦同老公一齊用，係咁啊老公都好似有啲變化喎。佢話行得好慢嘅，以前未踩呢部機，但係而家踩之後咧，佢都話輕快咗，即係個步伐都跟到人嘅，OK 嘅。佢就，但係我就覺得佢啲面色咧冇咁灰黑，同埋我發覺佢上床好容易入睡，佢自己唔認。好啊，好啊，多謝你啊，多謝你真係願意將台機就咁健康嘅嘢一家人分享，一家人嘅，係啊，感恩，多謝晒。係。